好啦，美味回憶啦，咁咧想同大家講咩咧？講咩咧？通心粉。通心粉，即係講起真係回憶咧，火腿通粉係係喺街食噶啦，呢個多數都係。係啊，咁但係嚟咗加拿大之後咧，就係 macaroni and cheese，吓嗰啲就即係我個仔食開，咁我太太整開，咁我又食下咧，咦又幾好食喎，我覺得。馬丁咧，嗱，我以前細個咧，即係有段時間我係臨返學之前，我會去大排檔食早餐，係所以火腿通粉咧就其中一個都會揀嘅其中一樣嘢嚟嘅。咁嚟到加拿大之後咧，有時懶啊，有個懶人方法咧，就係我通常會開一罐chicken noodle soup 係加通心粉，咁就可以成為一個好簡單嘅一個嘅即係一餐啊咁。哇，呢個都幾好喎。嗱，火腿通粉對於太太嚟講咧係病先食嘅，哎呀，所以我就麻麻地嘅。病先食火腿通粉，唔係食白粥嘅咩？除咗白粥就係火腿通粉。係啊，同埋有一個以前即係唔舒服，通常都係白粥啦、火腿通粉或者係嗰個叫做咩肉片湯河咯。係啊，咁豐富嘅你病你識嘅。阿伯冇照顧，識得照顧嘛，係咪？發展到大家有冇發覺而家嘅通心粉可以有得俾你揀湯啊？我未試過喎。有可以揀番茄湯噶嘛？係咩？可以揀番茄湯，亦都可以揀忌廉。即係你講而家喺出邊，即係茶餐廳、溫哥華都有。咁啊，翻香港咁啊，知道有一間喺上環嘅大排檔咧，佢就好出名。即係嗱，我唔中意食通粉啦，但係佢就真係好出名食個番茄牛通嘅。番茄牛通係啦，咁佢好出名。咁我就即係去食啦。咁啊，因為你知大排檔，你就會知道佢用啲咩整噶嘛。你睇到佢用啲咩貨噶嘛。啱。咁嗰陣時咧，佢真係好出名嘅時候咧，就佢係真係將呢一個忌廉雞湯同埋呢個番茄湯咧，係 mix 埋去做個湯底。mix 埋一齊，即係罐頭啊！兩樣一即係用罐頭啊！佢做到好 balance 噶，最重要係即係佢用罐頭湯去 mix。係，同埋有啲罐頭番茄添。奇唔奇怪咧？你食落去嘅時候咁，即係忌廉雞湯再加嗰個罐頭番茄，再加少少嘅番茄，即係都係嗰個 C 字頭嘅品牌㗎啦。呢兩個都係罐頭，即係罐頭湯最出名㗎啦。係啦，咁佢就真係 mix 得好好嘅。咁同埋大家又諗下，以前都係得火腿通粉嘅啫嘛。係啊，但係咧，你而家即係好多茶餐廳啦，香港啦，呢度就難啲。嗰啲通粉咧，佢有得俾你去揀。你有冇聽過？鮑魚絲通粉啊？咩叫鮑魚絲通粉？鮑魚產我聽過，鮑魚絲通粉真係有鮑魚絲通粉噶，即係鮑魚。係咪 operator 哥哥都岌頭啊？即係你知鮑魚係用鮑魚個嗱個樣係，其實嘅鮑魚絲咧就係用一啲加工嘅魷魚啦，或者啲螺肉同埋一啲魚漿咧做成嘅。咁佢就切咗一條條絲，都幾好食噶。即係佢唔係真係通粉嚟嘅，佢係通粉嚟噶。跟住通粉底咯，即係用火腿代替咗。即係佢唔用火腿，係啦，就用你頭先所講嘅由鮑魚啊，由螺肉啊，由魚整成個漿，跟住呢一條條咁樣。係啦，即係取替咗火腿。即係其實鮑魚絲就係用嗰啲魷魚啊、螺肉啊、魚漿。鮑魚絲我以為嗰嚿通粉。係啦，我以為通粉啲係鮑魚絲。我初頭以為都係聽到有通粉，就唔係用麵粉做，用鮑魚絲。哇，咁啊好貴，條條通粉咁厲害，咁啊好貴通窿喎。係啊。咁即係我唔知大家仲有冇呢個回憶咧？即係有個鮑魚絲嘅通粉啦。想聽多啲，記得黐住 AM1320華僑之聲，逢星期六下晝3點到4點，週末至夠分。